我姓呂嘅，咁好開心嚟到納米世界。咁樣咧，我點解會嚟到納米世界咧？因為我最近都發生咗好多嘢。咁其實之前覺得自己健康都好地地，唔知點解最近咧啱1月啦，細佬話有鼻咽癌3期呢件事咧，就影響咗自己情緒好耷啊。跟住咧，成個人咧覺得頭耷耷、眼濕濕咁樣。跟住咧就覺得自己好多問題出現咗啦。好似正如咧，我4月初啱去睇中醫咧，就覺得自己眼乾啦，眼好乾，係瞓到好辛苦嘅。面又多，越嚟越多斑啦，好怕冷喎。咁鼻咧又塞住啊，右邊鼻又塞住啦，同埋耳鳴啦，又有偏頭痛啦。鼻又好多分泌，又成日喺個口嗰度整出嚟嘅，好似係痰嚟嘅咁啦。咁口腔咧就成日有飛滋喎，唔單止1粒。仲好多粒添，有時可能係好幾粒喺個口腔裏邊一齊有。咁朝頭早醒嗰陣時咧，又口好苦啦，唇又黑，脷又好白好濕咁樣。咁小便又好黃喎。咁有時咧又覺得呢邊咧左腹呢邊又有啲痛咁樣，可能係即係我自己都懷疑自己有婦科嘅問題。骨節咧又成日薄薄聲咁，手板同埋腳板都好似好黃啦。咁我覺得自己好似血液咧運唔到去呢啲地方咁啊！哇，個手又係青色嘅咁樣。咁好感恩咧，我其實咧係1年前咧認識咗納米世界嘅。咁係一個姊妹帶我去納米世界。咁喺尖沙咀嗰度咧，我就好多時咧浸腳敷肝敷腎咧，就睇到個電視咧就有時介紹廖小姐。當我有咁多嘢發生嘅時候，覺得食咗中藥好似都唔係好幫到我自己嘅時候咧。咁我就個腦咧就成日諗起要揾呢個廖小姐啦，因為成日咧見到係寫住話大長今，咁我自己咧真係好想嚟揾下佢。咁其實嚟咗1次，嗰次咧廖小姐未喺度咧，我都要要走咗嘅。咁再嚟第2次啦，咁樣隔咗幾日又再嚟第2次啦。嚟到嘅時候咧，廖小姐咧就指出我嘅血管短啦，同埋都淤血多啦，好多問題啦。跟住咧，廖小姐話我要做一個療程係10日嘅咁樣。咁我跟住咧喺10日裏邊咧，我真係好感恩啊，因為我覺得自己係舒服咗好多。首先咧就覺得自己瞓到覺啦，眼咧就冇咁辛苦啦。鼻咧通咗好多喎，個鼻同埋點頭痛嗰度咧，亦都係有1日有咯，跟住其他日子都冇啦。咁同埋咧就嗰啲鼻分泌都減少咗，睇到自己個飛滋咧就係後期咧就係得返1粒，即係7、8日嗰陣時係淨係覺得自己有1粒到嘅飛滋，咁跟住其他都消散咗，好舒服喎，即係個人覺得舒服咗好多，同埋睇到自己啲皮膚咧。頭頭係好青㗎，咁而家睇到啲血咧，我自己感受到好似嗰啲血咧係清咗啊，咁咧就以至咧就好似能夠運行到皮膚表面，而家咧個手臂面都好咗，咁我先生都睇到我話面色好咗啲，同埋咧就啲斑又淡咗啲，咁我呢度咧睇到好多嘢都好感恩。同埋我睇到腳甲咧伸出嚟嘅時候咧，嗰啲都唔同之前嘅腳甲嘅喎，都係有啲分別嘅喎，睇到。咁所以我覺得呢10日排毒期咧，真係可以幫到我，係開心咗同埋個健康改善咗咯。咁我好開心咯。但係其實咧我未完全好嘅，原來今日再同廖小姐傾嘅時候咧，就揾到自己咧，原來咧我細個咧都係好多問題嘅，因為我細個兄弟姊妹多咧。媽媽唔照顧到咁多啊！咁我嗰陣時咧曾經7、8歲到咧就試過話，哇個胃就嚟穿窿喎，俾醫生講嚇。跟住咧所以我諗我都係先天不足。跟住咧廖小姐又講得好啱，佢話我30幾，我體質唔好咧，應該30幾歲咧，即係可能玩完㗎啦咁樣。哇！我又真係好覺得廖小姐講得好啱，因為我其實37、8歲嗰陣時咧就真係試過懷疑鼻咽癌嘅，咁嗰陣時咧就又感謝神啦，因為我係基督徒嚟嘅，我信主，咁所以咧我嗰陣時求告神，神啊，我個女得6歲咋，我求你即係俾多我啲日子啦，咁神就真係好好聽禱告，我有一晚係全晚禱告嘅，咁神咧就聽禱告，我起身嘅時候咧我好有信心咧係神醫治我嘅，咁到我但係其實咧我有事嗰陣時咧我係即刻去睇中醫，咁食住嗰個中醫嘅中藥。咁咧就同埋嗰個中醫好奇妙咧，就係話嗰個中醫亦都睇緊一個男嘅鼻咽癌嘅病人。咁嗰個男嘅鼻咽癌嘅病人咧，佢話食咗個中醫1個月嘅藥咧，佢好好多。咁所以咧，
我又有信心去睇個中醫。咁雖然咧後尾我喺政府醫院1個月之後咧，喺政府醫院就抽鼻組織啦，咁佢就話我冇事嘅，咁但係我知神係醫我咯，我知神係幫我拿開我嘅問題咯，因為嗰陣時我好多鼻咽癌裏邊嘅象徵嘅嚇，咁好感恩即係神當時醫治咗我，同埋咧俾我即係又多啲日子去侍奉神啦，去傳福音啦咁樣，我好多嘢好感恩。咁啊嚟到今時今日啊，啱啱細佬呢件事咧，本來我可能即係身體唔係咁好，但係咧加埋細佬呢件事影響個情緒啊，即係真係嗰句説話咧，憂傷嘅靈使骨枯乾。我今次真係好體驗到，因為咧真係覺得自己一憂傷咗1-2個月咧，跟住就成個人唔同咗啦。廖小姐話我咧真係可能咧，我嚟得早嘅，我如果嚟得遲咧，我可能係好多唔同位置嘅癌症咧係一齊爆發。咁咧我真係好感恩咯，即係我都係能夠有廖小姐去醫治我咯，有南美世界呢個地方去幫我咯，因為我覺得好似都好絕望。我之前咧有時都發脾氣同老公講，我話我都好似就嚟死啦，我都好似好多問題一齊出現，我好大問題啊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嚟咗呢10日咧，真係能夠即係幫到我自己好多嘢，感覺好舒服好舒服，瞓到覺即係處理得好啊，同埋我其實食嘢之前咧都食得唔好嘅，咁但係起碼呢10日裏邊咧，我都覺得舒服咗好多咯，好感謝神，好高興即係認識阿廖小姐同埋南美世界呢個地方去幫我咯，好，將一切榮耀頌讚歸翻俾神。好，多謝主，我得講2句。咁就我啱都有做筆記，寫都寫唔切。咁就大家都見到眼前呢個姊妹咧係有一個好感恩嘅心，成日都話多謝主，真係好多謝主。如果冇主嘅帶領咧，我哋都唔會相識，因為佢嚟嗰陣時都冇預約到我嘅。咁後尾咧就當我發現佢嘅身體咧就咁虛弱。好多嘅問題，即係好戥佢擔心。但感恩就係乜嘢咧？係竟然係呢10日喎！大家諗下，幾十年嘅問題，10日嚟係好快嘅見效。咁係咪好多謝主啊？見效就多謝主啦。好多時使錢未必係一定見效嘅喎，但佢使嘅錢，佢起碼佢見效，咁就要多謝主啦。冇拖延個病情，佢嘅病情一路睇住好，佢嘅。啱講一句説話話，我先生都發現我面色改變咗，係咪？你嘅親人唔會呃你嘅，個親人佢好關心你，好留意你嘅，咁一路留意佢嘅身體嘅變化，咁呢10日咧就係真係一個好大嘅神蹟，係神嘅恩典入邊咧係俾佢經歷到嗰個見效嗰個效果啦，叫佢不要怕，我哋會繼續好嘅。咁好啦，喺呢度好多謝阿群嘅真心嘅分享。佢點解會企出嚟同大家講呢啲就分享呢個心得咧？呢個喜樂咧，就係好想幫助好多有失望嘅人士。如果你嘅身體咧，即係好似阿群拎住呢啲，佢自己喺中醫嘅嗰個情況，好多嘅問題，呢樣嗰樣好多嘅問題。不要放棄自己。我哋成日都話，第一要喜樂，因為喜樂唔使錢嘅。喜樂咧就係啲療程效果就見得好快。如果唔喜樂，大家都用一樣嘢嘅藥嚟醫嘅話，可能個效果會爭好多。所以我哋一定要見效，見效就等於慳錢。咁所以就暫時係先講呢度先，同大家分享。咁大家見到阿群而家嘅面色啦，咁佢自己都好有信心，呢10日俾到佢見到效果啦。咁好快就會見到一個全新嘅阿群。咁到時佢仲會講更加多嘅感恩嘅嗰個多謝主嘅説話啦。咁好啦，咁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收睇嘅，多謝你啊，真係啊！